大家好啊，我係咪嘅教學頻道啊。今日我介紹俾大家嘅嘢就係一啲音樂，我相信好多人都有聽過，就係二年級上學期嘅音樂書啦。我哋咧就揀邊版咧？睇下你哋估得中，我哋就揀12同13版啦。佢叫做可愛小松鼠，所以咧我哋咧今日就為大家介紹呢首歌啦。哇，咁嘅？啱啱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啱啱有啲事情發生咗，所以要停一停。我哋講返轉頭喎，可愛小松鼠第一句就係我哋就唱出嚟啦。輕巧細絲像條大尾巴，歡笑迅速快步樹上爬，伶俐可愛快步又健康，請做喜歡採一大葡萄。第二段呢就係到夜晚啦，一對眼睛閃耀像晚星，歡笑整天跑跳樂盈盈，濃密樹林渾然長臂窩，優美晚曲飄上半月明。就係咁啦，記得訂閱啊，拜拜。